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出發下，歡迎收睇今期嘅趣談廣州話。嗱，話說阿祥啊同人打交啊，咁佢話啦，係人哋喐手先嘅，佢不過係搏手嘅啫。粵語當中有搏手呢個詞，搏手而家都少人講啦。咩叫搏手咧？即係同人打交還手，人哋打你一下，你還翻一下啊，咁呢個為之叫做搏手啦。咁啊，首先講講呢個搏字先。響粵語當中呢個搏字咧有兩重意思嘅，第一個就係連接、接合咁嘅意思。譬如話嗰條網線斷咗，你搏翻佢啊，咪將嗰條網線連接翻埋一齊。呢個搏係接駁咁解。另外咧，搏佢仲有辯駁、回還咁嘅意思，即係人哋講你你唔服，應翻人哋，回翻人哋嘅說話，呢個時候搏就係辯駁、回還咁解。咁呢個搏手即係還手，就係取搏嘅呢一重意思啦。咁但係搏手喺粵語當中咧，仲有另外兩重意思嘅。第二重就係指交手咁解，即係話手搭住手咁可以叫搏手，或者兩個人喺度打緊，咁都可以話佢哋搏手啊。咁第三重意思係咩咧？第三重意思係指順手幫個忙咁解啊。我哋可以咁樣造句嘅，唔該搏個手，將隻袋擠翻落去。嗱，同樣係搏手嘅詞，響唔同嘅語境裏邊咧，佢嘅意思大不同。一個係雙打就唔好手一個咧係助人為樂，幫人哋一下。咁所以話同樣係一對手，其實想做好事定做啲唔好嘅事咧，全憑你自己決定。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出發下，我哋下期再一齊趣翻下。